喂，大家好，我咁樣啦，傑啦，又係我啊。咁樣呢，今日呢就準備呢，就係由香港呢就踩過去呢，就係廈門嘅。咁樣呢，就點解今日呢特登要咁樣踩？其實呢，就係因為呢，今日又開始係聖誕節啦。咁樣呢，其實嚟緊又有年假啦。咁樣呢，蛙化500呢又繼續開始啦。咁樣其實呢，幾年前呢，我都有參加過呢，就係蛙化500嘅。咁但係呢，就好似係大概2019定18年打後呢，咁就已經再冇就係嗰個實體章啊。咁但係呢，上年呢，我就聽到開始有實體章啦。咁但係呢，就要門市度先派發到嘅。咁樣呢，所以呢，就諗住今年就參加啦。咁但係呢，就點解要踩就係由香港去廈門呢條路線呢？咁其實就係因為呢，其實我就唔想踩香港啊。因為呢，如果你話要喺香港踩500公里嘅話呢，咁其實呢，就要可能係一條路線啦，或者個圈裏面呢，就基本上要可能兜百幾個圈咁樣樣啊。咁其實真係有啲悶嘅。咁我記得呢，就2018定19年嗰陣時呢，就基本上踩到我呢，就嚟想死啊。咁所以呢，今次呢，就特登搞個就係攞埋假啦，咁就去大陸嗰度踩，咁就希望呢，就會比較容易啲完成嘅。咁所以呢，就事不宜遲啦，咁啊即刻開始啦。咁樣先講一講今次嘅4日廈門之旅啦。咁啊第一日呢，就係海豐，之後就係揭陽，第3日到雲霄，最後尾到廈門，總共600公里嘅。一開波呢，見到地下都濕晒，咁但係因為呢，都只係毛毛雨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冇咩大不了啊。咁啊因為呢，今日第一站呢，到海豐嘅里數呢，係185公里啊，咁所以呢，係有少少趕路嘅狀態啊。所以咩都唔理啦，咁啊先衝咗過去蓮塘，過咗關再算啦。哇！蓮塘口檔呢，真係冇咩嘢，真係唔好過嚟啊！真係鬼咁多人，你睇下。啱啱呢，搞勁耐先過到嚟。咁其實今日呢，就有少少雨啦，咁啊有啲唔好彩。咁樣呢，其實今日呢，就準備踩180公里嘅。咁樣呢，就第一站呢，就係去海豐。咁樣呢，就事不宜遲啦，咁啊即刻出發啦。今日講翻 Festive 500先，咁我就打算喺呢度簡單咁講一講呢咁啊 Festive 500嘅歷史啦。咁啊大家睇睇畫面，呢個好似死靈法師嘅人呢，咁啊叫做 Greenway Burn 嘅。咁啊佢係蛙化嘅首席嘅設計師啊。咁啊佢又睇咗前環法車手 Henri Desgranges 喺接近100年前嘅書啊，咁啊就提到呢，佢喺聖誕節裏面呢，就踩咗1000公里嘅時候就受到呢個啟發啦。咁啊結果呢，佢都試咗喺8日裏面呢，踩咗1000公里嘅距離啊。咁啊但係就因為太辛苦啦，連依家嘅環法選手呢，咁啊喺聖誕節呢都唔會踩咁遠啦，而且更加係冇必要咁樣做添。結果呢，佢就將1000公里呢就減半啦。咁啊結果呢，就喺2010年嘅時候呢，咁啊蛙化啊推出咗呢 Festive 500呢個活動啦。咁啊喺聖誕節同埋新年之間呢，咁就要踩500公里嘅。咁啊為咗呢，就俾大家消耗下呢喺聖誕節食到嘅嘢啦，同埋就社交一下嘅。結果呢，就每年嘅聖誕節呢，就踩到我就嚟死啦。啱呢，就喺踩完80公里啦，咁樣就去食咗個晏晝啦。咁啊因為不嬲呢，其實都係呢個位置食嘅，食飽啦，咁啊但係都1點噶啦。咁我依家呢，就踩咗80公里左右啦。咁我就唔知嚟緊仲有100公里，咁啊仲要踩幾耐。咁啊喺朝早踩緊嘅時候呢，個雨勢都仲係好大嘅。咁樣呢，依家成部車都係泥，其實都係勁辛苦啊。咁我又冇帶泥擋喎，咁所以呢，下次都係帶翻泥擋好啲。咁啊依家就冇雨，咁我希望嚟緊嗰100公里都唔會落雨啦。講完之後踩咗冇耐呢，又開始落起啲雨嚟啦。咁啊雪上加霜嘅係呢，因為開始入鄉道啦，然後嗰條路呢，經過咗7年呢，都仲未整好啊。結果呢，成部車都係泥，結果呢，嗰啲泥呢，又走咗入條鏈裏面，之後再踩嘅時候呢，都係有啲阻力嘅。咁然後再想講嘅係呢，因為呢，而家係冬季踩車啦，咁啊所以就冇咗天氣嘅問題。8月嘅時候呢，喺日本呢，曬到個人 PTSD。咁啊而家冬天呢，想講話係應該會踩得舒服少少啦，但係而家落雨呢，就搞到咁樣樣，其實就係少咗一個痛苦嘅原因啫。咁啊當然啦，可以話其實就因為唔熱呢，咁其實就已經舒服咗好多。但係如果咧帶咗泥擋嘅話呢，我諗今次嘅體驗呢應該會完全唔同嘅。
去海豐之前呢，都仲有一個細嘅山要爬嘅，咁樣呢應該就好快到嘅啫。咁依家其實應該就有30零公里就到㗎啦。我哋咧即刻繼續。咁樣咧，最後尾咧，終於都俾我完成啦。咁其實咧，因為冬天咧，咁樣就180公里，其實對我嚟講，其實踩落去真係冇想象中咁辛苦啊。因為之前喺日本咧8月咧曬到真係有啲 PTSD 啊，咁所以咧所以就特登揀呢個冬天嚟到去踩呢個呢個海豐啦，試睇下究竟係咩情況。咁啊今日即係我有啲出乎意料地容易啦，覺得。咁啊，所以咧今日咧就唔講咁多啦，咁啊即刻入住酒店啊，快啲去食嘢啦。咁我今次揀呢間喜利亞德酒店咧，咁啊雖然唔近市中心，但係勝在咧夠乾淨啦，同埋比較新啊。最重要咧就係有洗衣機添啊。咁依家入咗房啦，咁樣咧就俾大家睇下究竟今日咧嗰個戰況如何啦。成部車都係泥嚟嘅。今日總結啦，咁樣就一開始咧，其實落雨咧就比較辛苦啲，但係後邊嗰啲咧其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啊，所以今日其實就真係非常之正。好，今日終於到咗 Day 2啦，咁樣咧就今日咧就係去揭陽嘅，咁啊依家即刻出發。今日咧海豐到揭陽嘅距離咧就149公里。咁其實我想講嘅係咧，其實我都係人生中咧第一次用腳踩超過離開海豐嘅距離啊。咁啊係今次旅途嘅其中一個突破點啦。咁人啊點都要進步啊嘛。咁另外咧，琴日踩咗185公里，咁啊對我今日嘅狀態影響就唔大。咁啊朝早踩得幾快。咁同埋我可以好大聲咁講俾大家聽，今日終於冇落雨啦。跟住踩下呢，大概70公里左右呢，就即係食晏晝啦。咁啱啱呢，就大概踩咗呢，就70公里左右啦。咁啊到咗呢個葵潭鎮，咁啊就食咗個鵝肉飯。咁樣呢，嚟緊呢，應該仲有個叫普寧市，就過咗嗰度呢。咁啊跟住就到揭陽噶啦。咁樣個依家就應該大概就係12點多啲啫。咁所以呢，嗰個速度都比我想象中要快好多。咁啊依家要繼續啦。啱啱咧就喺山卡拉嗰度咧，咁就踩咗啲起伏地形啊！咁最後尾咧就一個落車咧，咁樣咧就直接入咗普寧市啦。咁樣咧呢度咧，咁啊到咗呢度其實應該都仲有大概20幾，就有30公里左右就到啦。嗱，你唔好以為咧唔落雨咧就唔會濕啊，因為咧唔知點解市中心咧硬係中意喺下晝咧喺路上面灑水。咁然之後踩咗上去咧，又將啲泥咧或者啲污糟嘢咧捲到上車同埋個身上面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因為呢度係國道啦，咁啊好多大貨車喺度行，咁啊好似喺畫面裏面啊捲起咗好多灰塵。咁啊有2個辦法嘅，咁啊其中一個咧就係準備多個肺啦，咁啊另外咧就係準備嗰個口罩。咁啊口罩就平啲，咁啊下次就準備個口罩算啦。咁啊跟住咧就揾咗部3輪車幫我破下風咧，咁啊好快就到咗揭陽啦。
終於到揭陽啦！好啦，咁終於咧就踩咗150公里，咁啊由海豐到咗揭陽啦。咁啊揭陽咧最具代表性嘅建築咧就係呢個晉賢樓啦。咁啊晉賢樓咧亦都係叫做紅樓嘅。咁啊我呢度接一接手啊，咁啊其實咧啱啱就講錯咗，咁其實應該咧就叫做晉賢門嘅。咁啊門嘅格局咧，咁啊喺中國嚟講咧，多數咧就會起喺東南西北各一個門啦。咁但係呢個係第5個門嚟㗎，咁所以係非常之罕有。咁啊其實係因為咧當時咧唐宋兩朝咧就喺揭陽裏面咧就有7個人進過士。咁啊進士嚟講嘅話咧喺古代咧係一件好大嘅事啊。咁啊因為咧就代表咗嗰個人咧係會好有權有勢啦。咁啊，本來咧嗰個市咧就只係刻咗一塊牌咧，叫晉賢門，咁啊埋咗喺地下啦。咁啊，到咗明朝咧，又有7個人喺呢邊進士喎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哋就挖咗呢塊牌出嚟咧，就起咗呢個城門啦。啊，第2日住嘅呢間酒店咧就叫做漢庭酒店啊。咁啊，裡面咧就好乾淨啊嘛。咁啊，都好慶幸啦。咁呢2日嘅酒店咧，感覺咧都係好唔錯啊。咁啊，洗衣機咧就好特別咁樣咧，就擺咗喺大堂啊嘛，非常之方便。夜晚咧就去咗內斯餐廳度食牛扒。咁啊，因為聖誕節嘅關係咧，就特別有氣氛嘅。好啊，大家好，又終於嚟到我哋第3日啦。咁樣咧，今日咧首先係經過潮州啦，咁樣就直去雲霄園嘅。朝早一起步咧，就撞正返工嘅繁忙時間啦，非常之熱鬧。咁跟住咧，就再同晉賢門告別啦。咁啊，今日嘅行程咧，就先經過潮州觀光啦。咁啊，下一站咧就超安縣，踩遠少少咧，咁其實就到廣東嘅邊界啦。咁亦都係我人生第一次用腳咧咁踩離開廣東省嘅。咁啊，今日第一站咧就先到揭陽樓啦。咁啊，係一個新起嘅古建築啊，用漢代嘅風格做參考啦。位置於咧就係揭陽市區嘅東邊入口嘅。嗱，因為咧始終咧揭陽樓咧唔係一啲實際嘅歷史建築啦，咁樣咧所以咧就唔多介紹啦。咁啊睇完咧我哋就出發啦。去潮州途中咧，竟然出咗意外啊！咁啊，過個坑嘅時候咧，咁我袋咧就卡咗入去咧個後輪同埋貨架中間啊！咁啊，好彩啦，個袋同埋裡面啲嘢咧都冇問題。咁啊，簡單維修咗一陣咧，咁啊就繼續出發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決定咗返香港之後咧，就一定要買 Tailfin 嘅專用袋啦。踩咗38公里咧，就到咗潮州。喺古代嘅時候咧，潮州係連接閩粵兩省嘅交通重鎮啊。咁啊，要講嘅話咧，甚至要追溯到東晉年代。咁所以咧就係歷史悠久啊。一入到去咧，就可以見到咧係建於唐代嘅開元寺啦。行前少少又可以睇到牌坊街。咁宋朝都已經喺度噶啦。再行前少少就睇到今日嘅主角啦，就係廣濟門。咁啊，建於唐朝啊。廣濟門咧就位處於咧就係潮州東邊，咁就係古時咧來往咧福建同埋廣東嘅必經之路。咁啊對住廣濟門嘅咧就係廣濟橋。1958年嘅時候咧就改咗做咧可以行車嘅橋啦。咁啊到咗2003年咧又用翻明代嘅風格咧去改裝，咁啊直到2007年開放啦。啱啱咧就睇完個廣濟橋啦，咁真係太多人啦，咁所以咧其實本來應該要入場嘅，放棄咗啦。咁啊依家咧就應該就冇景點啦，同埋依家就已經11點添噶啦。咁啊我唔知踩完150公里咁樣都踩到幾耐啦。咁所以咧就應該一路直去啦。咁啊即刻出發啦，唔好再等啦，真係。
啊，終於踩出去廣東啦！咁其實我喺人生中咧就未試過用腳咧就踩出廣東嘅。咁樣行前少少咧，係俾你睇下啦。咁樣咧前面咧就係福建啦。咁樣陣間咧仲有10零公里咧，咁啊到超安。咁啊睇下到時候揾啲嘢食下先。我入到福建省之後咧，第一個感覺就係啲路咧就變靚咗好多啦，同埋路肩咧都有啲貓眼石喺度嘅。咁樣咧就導致到啲車咧唔敢隨便咧就踩咗入嚟呢個路肩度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感覺就安全咗好多啊。但係福建省啲路咧就係咁上落咁樣，就比較消耗體力啲。咁除此之外咧就真係幾好踩嘅。咁啊，啱啱咧就經過咗超安縣啦。咁喺超安縣咧就去咗食一間叫做咧荒島西餐廳。咁啊，依家咧應該仲有30幾公里咧，就到雲霄噶啦。咁我哋繼續。咁啊，30公里咧就好快過去咗啊！到咗雲霄嘅感覺咧就係交通比較混亂啊。咁今日咧就住咗一間叫十光假日酒店，咁啊裏面嘅裝修咧就非常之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去食咗個 pizza 咧，咁啊結束咗今日第3日啦。好，大家好啊！咁啊今日終於到第4日啦。咁啊其實琴日到咗福建之後咧，我覺得福建嗰啲路咧係靚啲嘅，同埋順啲啦，因為始終咧就冇凹凹凸凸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最後一日啦，咁樣就大概應該120公里到140公里左右啦。咁樣就直接到廈門啦。咁樣其實我嗰個蛙化500咧，其實就只係揸30公里就已經做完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始終都要去廈門嘅，咁啊就踩埋佢啦。咁樣就依家即刻出發啦。到咗福建咁，梗係要食當地嘅早餐啦。咁啊，終於可以食一啲同廣東唔同嘅嘢食啦。咁啊，先呢早餐呢就嚟3粒茶葉蛋啦，有1個豆漿同埋2個包。咁啊，雖然簡單啦，但係終於都有喺福建嘅感覺啦。咁啊，出發之後呢，路況呢都繼續係起起伏伏啦。咁喺朝早咁精力都仲係好嘅我呢，其實呢應該係踩得幾快嘅。咁樣同埋喺路上面咧都不斷咁樣睇到好多茶園啦，仲有就係大量園林嘅植物啦，例如有幾個人高嘅仙人掌啦，咁啊同埋大量唔同種類嘅花花草草，咁同埋因為依家係冬天啦，咁啊下晝咧仲睇到好多係用膠膜包起嚟嘅地方啊，咁啊就為植物咧就保暖嘅。咁啊，去到呢度呢，咁啊踩咗70公里啦。蛙化500呢，其實應該就已經完成咗噶啦。但係呢，我哋都要踩過去漳州度坐船過去廈門嘅。咁啊，就快啲出發啦。咁啊，結果呢，就天意弄人啦，到最後尾嗰20公里都唔放過我。咁啊，我隻左腳呢，就整傷咗。咁啊，左腳關節嗰度呢，一直轉呢，就一直喺度痛啊。咁啊，本來20公里咧，頭10公里咧都仲可以勉強咁慢慢踩啦。咁但係去到最後尾10公里咧，真係痛得非常之厲害。我慢慢踩車同新手一樣冇乜分別啊，速度。結果咧最後尾咧都捱到上船啦。咁啊，終於完成咗啦。咁啊，落車時候咧，其實左腳行路其實係可以嘅，係唔痛嘅。結果咧咁啊，突然咧職員又話：喂，快啲上船，快啲上船，因為得翻3分鐘左右。咁啊，結果急步嘅時候咧，又痛到我反白眼。上岸之後咧，咁啊，我就直接咧就坐的士翻去酒店啦。咁其實踩得咧係好事嚟嘅，咁但係咧我都唔會攞自己隻腳去開玩笑嘅。
咁啊酒店呢，因為去到先知原來係裝修緊啊，個體驗呢就非常之差，咁所以就俾大家睇睇裡面就算啦，唔詳細介紹。咁夜晚呢，我就去咗食廈門嘅特產沙茶麵，因為呢見到四里沙茶麵呢排隊超多人啊，我覺得非常之掃興。結果呢，就隨便上網揾咗呢間叫做吳番婆沙茶麵啦。咁啊然之後呢，再去食咗碗仙草呢，咁啊清除咗今日嘅疲勞啊。到咗第二日呢，返香港坐高鐵嘅時候呢，睇住自己踩4日嘅距離，用4個鐘頭就完成，感覺呢既感慨啦，但係又好回味喎。咁啊，終於可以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啦。咁今次4日之旅呢，其實就有驚無險嘅，其實係俾我測試一下裝備啦。咁啊，結果俾我嘅感覺呢，就係基本上呢係因為好彩先完成到啊。咁所以返香港呢，又要重新買過晒啲裝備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啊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